OK，好啦，今日嚟開箱呢一個咧 EX 牌，咁咧佢就，我唔講啦，直接開啊！係啊，首先開咗呢張電籠，都幾靚喎，星星咁樣折，骨紋巨星樂。咁咧今次開呢個咧就我特價品60蚊嘅啫，呆火樂，唔識讀。文盲嚟喎，你係骨紋巨星樂，誒呢個係本來有嘅喎，睇下先。喂，反嘢，佢有兩個呢個閃光嘅版本喎。卡第9咩地羊，容容羊，我唔識得讀啊。駱駝舞，愛吃團呢一隻係今次朱子新嘅呢隻。錢紅樂，錢紅鶴，能量傳輸，巢月球。等開啦呢個巢月球，巢月球，高級球，有玩 Pokemon Go 嘅肯定知道呢個好用啊！咁係配好晒喎，呢個係。係啊，配好晒嘅神奇糖果，呢個神奇糖果，呢個又係 Pokemon 道具嚟噶，Pokemon Go 嗰個道具嚟噶。寶可夢裝置3.0呢個唔知乜嘢，寶可夢交替，吉尼亞我冇睇嗰個珠子嗰個動畫，所以我唔知咩人。裁判短褲小子，尼莫呢個我知道嗰個寶可夢冠軍嗰個。博士研究呢個我都唔知咩人嚟，呢啲係能量之嗰啲，呢啲有火能量1張、2張、3張、4張、5張、6張、7張、8張，1張、2張、3張、4張、5張、6張、7張、8張，搞掂。跟住呢個仲有擴充包，有冇睇過咩嚟㗎？你有聲嘅嚟嘅，麥辣頓都幾靚呢個黃金嘅特效。呢一張擴充包喎，呢張我其實我都唔知有咩用。咁呢個電籠咧，我哋就同佢加翻個套先。喂，玩嘢啊！係仲有傷害指示物。呢個説明書嚟嘅喂。你係有最重要就係呢一張。睇下所有嘢先。計個咩貓斬肉？乜嘢啊？呢個係嗰個咩飄？呢個唔知咩，點知唔讀？呢個係寶姆漫波。由呢個係嗰個咩容月丫，又係呢一個由巢月球高級球。呢個係寶可裝置3.0，寶可夢交替。後都係呢一個，跟住捕捉器，睇下先。活力頭帶，裁判。短褲小子個超短褲，呢個係嗰個莫利，利莫啊，識字啊嘛，識字啊，利莫，呢個係嗰個博士的研究先，呢個係啱啱嗰個咩抽出嚟嘅，係嗰個銀色嗰個咩啊，叫咩名啊？麥辣頓啊，辣頓。跟住呢個係嗰個歡樂咩狂歡浪舞鴨，呢個應該係最終嗰個嚟，有呢個係嗰個。迷兒 Q， 哇！呢個幾靚，呢個整得幾好佢。呢度呢，睇下呢度啲閃，有啲好似星河嘅感覺，擺入去先。呢個都幾勁，呢個都幾好幾靚。係，擺入去先。跟住就係能量，基本能量1個、2個、3個、4個、5個、6個，呢度全部都有6個。呢個基本又係基本能量6個，然後先。粉碎之錘1個，巢月球粉碎之錘2個，又係嗰個狂歡浪舞鴨，呢個就係潤水鴨，呢一個就係帶閃嘅呢個潤水鴨，只不過有少少爛呢一度。呢個就係呢個咩容月丫係閃光嘅，係有閃光，有巢月球，呢個係東樹，跟住佢有個呢一個幣，我覺得都幾靚呢一個幣，好。搞掂，呢個深淵之瞳10包組合，先開佢起嚟先。應該中 SAR 啊，睇下會唔會中到好嘢啦？有可能中到好嘢，只不過中唔到好嘢都有佢都送咗呢一個盒俾我。嗱，只不過咧呢個老實講160幾蚊係冇保底㗎，冇保底，我就覺得算平，呢個都幾好呢一個，睇下先。
哇！搞掂，搞掂！哇！有白數。哇！呢一個佢有10張最佢買呢個基礎嘅，跟住就有送多一個呢個銀色嘅呢個特典卡包。誒唔係呢個啱啊！呢個一開始開啊！呢個可以。我攞把咁夾乜啫？唔係搞掂。先，第一次玩啦。睇下先。哇！佢啲卡全部都整得幾靚，係就做專屬嘅呢個咩心願之龍啊，跟住就呢一啲能量，我用唔用到啊？呢個應該係用唔到，睇下先。跟住就開呢一啲啦。先，最主要我驚剪啊，我一包一包剪先。睇下先，開第一包呢一個係。睇下先，第一包會中啲咩？哇！白卡，呢個白卡攞走佢都冇用嘅。都幾薄呢個。OK，冇特別啊！呢一度係燒火5，呢個係住麥辣頓外學修，買到先，1、2、5、第二包，你睇下先。會唔會出好嘢嚟㗎啦？應該好難出。好難出150蚊啊！我上次抽到隻 SR 嗰個夾項話係啊，波海豚。哇！哇，好靚喎！呢張 AR 嚟係嘅好靚，係 AR 但係好靚啊！我一張超呢一張靚。睇下先，呢一張我要睇下攞過先。嚟先。哇！呢一張超型，呢一張嘢係5蚊啊嘛！呢張嘢係。係啊，你當佢5蚊，你 AR 基本上都係5蚊啊。呢一張嘢太蒙拍唔出，但係幾好呢一張嘢。跟住佢又有反光，擺咗喺度先。攞個卡套先，使唔使啊？唔使啊，擺咗喺度先唔使卡套。先，而家開呢一包先。等陣先出閃。哇！出 SR 啦，出 SR 啦。好靚呢張嘢，呢個。睇下先，應該出咗嘢就冇咁容易出嘅啦。呢一個雖然冇保底，但係其實係會俾好嘢你。我覺得呢一個如果係想入冇嘢，對唔住。呢個普通嘢啫。怪猴下石鳥盾甲龍呢個係古玉魚，玉魚幾靚呢一張都係。呢一個都幾靚呢一個。松氏襟章，跟住呢一個冇用呢一個先擺喺度先，仲有一包。OK，繼續。喂，閃啊，唔係，普通閃呢個係電蟲寶，係咪係充電寶？你咁中意嘅，你真係咁專問我。盔甲鳥有呢個好考拉友，哇！唔怪。呢個都幾靚，呢一個係普通閃呢個，跟住呢一個係個咩係先讀咗先。依嚿係白卡啦，快速過日啦，快速過呢個冇咩特別啊！呢一張係呢個。未必會出好嘢，其實佢話冇保底，其實我覺得都係會俾少面你，起碼會俾好嘢你都係會。我睇你有冇彩嘅啫咩？咁啊係。先迷信啫，哇！呢個好肥美呢個。啲暗黑靈寶嘢，全部都係。OK，擺回先。睇下先。銅鏡怪偷二胡，松電寶，小夏的朝氣，話呢個外學秀，應該未必會出好嘢，應該冇好嘢，都係出一張，不過我覺得還好一個，好難，都幾難蝕嘅呢一個，不過你要睇你肯唔肯，睇你運氣好唔好。你又唔難蝕，咁唔係抽卡不嬲都難蝕，唔係不嬲都容易蝕。咁靚嘅呢張。一個頭蓋
係陳舊嘅頭蓋化石。呢個圓形娃娃，我記得我好似有呢一隻嘢嘅，嗰個咩嗰度？圓形娃娃好似第一世定第二世代，我記得好似。先普通嘢，哇！呢一個。寶可夢大集結最嘔心嘅嘢。呢個係最有心，呢個係。嘔翻嚟，你唔好死啊！跟住最後一包，睇下仲會抽嘢先。已經賺咗呢個。你有張木證，其實你就真係畢咗業㗎啦。先。哇！喂！哎呀！做咩啊？呢個？呢張睇下咩嚟先？R 啊，OK 嘅，呢張都 OK 嘅。哇！兩張好嘢喎，呢個唔黑喎，呢個。不黑啊！我係有呢一隻嘢，我有呢一隻嘢嗰個。水晶燈火啦。嘢有呢一隻嘢，先幾好，最後仲中咗個超級水晶燈火靈，可以呢個，即係睇下先賺咗幾多？呢一個要呢個幾多錢？要賺呢張先，中咗好嘢喎！呢個都算好，跟住就攞呢一張，呢兩張，好開到，等一陣。頭蓋龍，外收。睇下先，有本事。個金魚，哇！銀半戰獸呢個日月之星係啊，呢個係算啦，呢個擺喺度冇咩用。你夠唔夠力㗎？你間唔中夠力，間唔中唔夠力。查問卷呢個調查問卷，暴力開箱啊！停大就擊，哇！陳舊，死啦！開第二包都係乜都冇，海豚盒冇嘢，好多包，使唔使倒出嚟開晒佢？唔使啦，倒出嚟啊！幾多包？3包，你開咗3包咪2。開第3包啊！好多包啊！熱帶龍。仲係乜都？熱帶龍唔要，熱帶龍偷熱壺，後期雷電獸，青銅鐘。話唔定會出好嘢，話唔定會出好嘢。開啊！你開。假包，你開啊！嗱，呢個睇佢個樣，呢一包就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呢一包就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你開啊！你開到 SAR 喎，我話你勁。你開到 SAR 喎，你勁。都冇而中啊，但睇下會唔會中嘅，試下啫。你開到話你勁，你就開咗啲金嘅話，我冇傻啲嘢。再開多包，再開多包。唔要啊！你又開晒我呢個。開一包，再開多包。我開埋先，我自己同自己。開一成就解鎖。哎呀死啦！我 feel 到唔好啦。薩莫特。呢個係。出咗一張薩莫特。幾靚，呢一個都係幾靚呢個。你整開先。使唔使幫你開啊？唔要。開一包。唔要。開一包。唔要。開就一包，就肯定會仲好嘢，肯定仲好嘢。肯定仲好嘢。暴力插包。肯定仲好嘢，俾我開一包。閃嘅咩㗎？閃嘅喎。禿鷹拿、猴怪、熱帶龍。哇！第二張呢個係。佢唔係你嗰張木證嚟嘅，呢張係另外一張嚟嘅，呢張係另外一張木證嚟嘅，你可以 check 下。呢張應該未必咁貴，係嘛？Oh my god！可以仔，我得耳朵啊！喂 ，SAR，即係咩 SAR 係最勁嘅 SAR，回本成功，回本400蚊啦！呢個幾多錢買啊？暴力拆價呢個出係㗎。哦，冇嘢，唔係喎，唔係冇嘢喎。唔係啊，冇嘢啦，你有藍色小邊喺度。個金魚睇少少，可唔可以出大可樂爾俾我？大可樂爾應該唔係400蚊喎，呢張嘢應該唔係水邊嘅，食屎啊你！我幫你開一包，幫你開一包，幫你開一包。開啊！哇！睇下送啲咩先？我睇呢一個就係一個，唔係呢一個咁，呢一個係一個唔錯嘅選擇，呢一個睇下先。有冇？我而家真係想要大克羅伊 SAR，佢同我出木證。冇嘢啦，你賺咗你就應該知足噶啦，其實。
估下會中啲咩嘢？show 俾人睇啦。哎呀，能量轉移係咩嚟㗎？喂，能量轉移有咩用？呢張有冇過咧？呢張係咩㗎先。 ？SR 呢張 SR 嚟嘅。我就話我牛毛 B。牛 B 太牛 B 啊！SR 嚟嘅。叫咩啊？能量轉移。 SR。幾多錢啊？呢個幾多錢嘛？等陣先，我張木證喺邊？木證喺啊，木證。你用咗幾多錢？雙卡套420蚊。雙卡套。咁你賺咗30蚊咯喎，已經。係啊，算係賺咗啦。哇 SAR，哇！我之前使乜我幫你再開多包啊？行開，我要收。啊！又開唔到啦。算啦，我放棄，對唔住。真係黐嚿嚟嗱，喂，有啲唔好剪爛佢喎。我放棄，對唔住。嗰啲開到好貴又剪爛咗嗰啲邊嗰啲人，通常你知㗎啦，得唔得㗎？唔得，好弱智，好鬧交，開交喺度。誒，會係咪？我冇嘢，對唔住。傲教父，哦，又係古玉魚，古玉魚唔使留，古黃魚，古玉魚唔使留。我行我整走呢隻嘢。我幫你開一包啊！行開。我幫你開一包。唔要啊！我400零蚊買翻嚟，你開晒佢啊唔通？開得。行開啦你！開得一包，真係開得一包。誒，牛 B，推夾票，快開始。咁哇！呢張好靚㗎，呢張好靚，但係應該唔係好正，應該十零廿蚊，我估10零廿蚊。我擺喺度先，我估10零。使唔使開一包啊？行開啦！你又要我要開，我唔理。行開，我要開，行開，我要開。一包啦。唔要。開一包，開咗咁多包，我唔俾你開。我400零蚊買翻嚟，我唔開到爽。呢個係我嗰個咩嚟㗎？浩瓊，燭光力，呢個咩啊？喇叭，哦，呢個係喇叭戰士，化石彩岸場。誒，呢個我留住先，呢個場地好耐未見過，場地幾乎冇見過。我真係咧，我剪啊！咩嚟嘅呢啲？嗯？呢啲我唔知喎。係咪攞釘地鼠？肯定出好嘢，一包。你木定又係木定，即係開咩都咁撈舊，我發現我自己係。嚟羅釘地鼠偶叫敖，哇，好靚嗰張木喎。西施海任嗰個 AR 好靚呢張，好難正呢張。我影算啦，我唔睇佢啦。我覺得呢一包無疑係賺嘅，出咗 SAR 都係賺嘅。有冇開包？唔使啊，唔使多謝。我一包小賺，第二包就大賺嘅。你仲要叫自己個名出嚟啊？記得仆街啊！仆啦，幫你開一包啦。呢一包。嗱，呢一包你抽又攞俾你，神攞俾你嘅呢個嘢。神攞俾我。呢塊果我唔知咩嚟。食多男人最冇面嘅神獸，開肯定出好嘢，肯定出。係咪補出先？唔補出咁掂啊？係咪補出先？補出，肯定補出。唔補出請食飯。屌啊！冇錢喎。補出係嘛？你補出個打咩？就開多包呢個，開多包呢個補出。喂，呢個俾我開，呢個肯定補出，呢個肯定補出。你開啊！你夠姜你就開，你出多張 SAR 我話你勁。太大氣啦！你同我出隻打開內衣嘅 SAR 我話你勁。行東市啊！喂，喺度開啦喂。OK。你出隻 SAR 我話你勁。唔中嘢添，好似撲親啊！又有木證嘅喂。咁我係我一堆木證，你一堆木證就唔出打開內衣俾我。得啦。開多包。唔開，我仲俾你開。哇！呢張好靚啊！呢張。哇，好靚呢個。呢張好靚，但係呢張超級進化，我覺得。唔係捷拉奧拉應該唔係好值錢喎。呢啲你自己買。捷拉奧拉。呢個寶控大宅最麻煩嘅鬼啊！圓形娃娃。猛捷。火爆獸。呢係猛捷嘅。油花岩怪。
哎又有捷克奧拉呢張，啊唔係呢對唔住呢樣唔係捷克奧拉，拉。捷克奧拉呢張。雷電獸嚟，我睇錯咗。點解我唔見到啊？直接問 Google 啦。Google 係最快，咁啊 Google 都係喺嗰個咩度查？開啊！呢張 R 嚟嘅係，俾咗 SR 我啊嘛，係咪先？俾咗 SR 我啊嘛。哇，好亂啊喂！我執一執先喎。捷拉奧拉，拗。嚟。點解又係拗大補嘅？哇！又係小客。使唔使幫你整一張啊？冇喎。一堆廢，哎呦！呢個整一整先。主播有點心寒。主播表示有點心寒。咯，係冇同款賣，但係係咯冇同款，見唔到同款。但係我個定價大概100，應該係。頭蓋龍。幫你整一包嘅。咁你叫我名做乜嘢咧？咁你而家咪要 cut 埋自己啦？咁你叫我名做乜嘢啫？你真係咁好笑嘅。我好多包。好多包唔係你開啊，開啊！幫你執垃圾啦，太殘啦！又出咗 EX 出嚟戰取龍，點解又唔出達克羅伊俾我？哇！戰腳龍。戰取龍啊，戰腳龍。冇嚟有超強戰利品喎！你戰利品最多就係呢一個。冇錯。猴怪。執垃圾添而家。算唔識讀。下石了湖大道，助走娃娃。幫你開一包啊！唔開，我自己開，我自己開，你唔好嘈。呢一包唔錯，呢一包唔錯，呢一包唔錯。唉，到最後都係會開嘅啦。頭蓋龍、偷二胡，又係呢啲烏插乜啦？盾。請用12星座選擇你的卡包，係卡包，係卡包，用12星座揀你嘅卡包啦。飛咁呢個係同你嗰包飛茄汁嗰陣時，即係公園嗰次飛茄汁咧，有我嗰次我有影低相，我仲要留咗喺度幅相。小孩嘅朝氣又係小孩嘅朝氣，我真係咧，真係唔出，再唔出俾我啊！我攞呢啲翻學校掉廣告，劈翻學校賣廣告，哎屌！係我都劈翻學校賣廣告，冇人鬧我哋，沒人敢罵我們。魏唐草、猴鯨、落雷獸、紅蓮海騎，再出隻木象俾我得唔得？再出到個木證俾我得唔得？冇咁容易嘅，喺度牛 B。仲有幾多包啊？3包啊，用12星座選擇你嘅卡包。唉，仲爭3包啦。使唔使我幫你開一包？肯定出嘅。唔要爛。唉，嗱，信我啦，咪冇掉地下，你俾我啦，要俾。嗱，肯定出好嘢啦。卡包呢？我的卡包呢？哎呀，都係普通卡。花有海獅同嘅助手娃娃。仲有2包。一包俾我，一包開啦。唔要。哇！有好嘢，有好嘢，今鋪肯定有咩好嘢，有個蛋啊！乜都冇啊！喂，呢個肯定出好嘢，呢個係命運嘅卡，我用10蚊買佢落嚟。行啊！命運嘅卡呢個係。哇！今次準備仲好嘢。唉，最後1包啊！哎呀，今次真係慘啊！血本無歸啊，我們。你有血本。唉，買卡寵一生啊！